大家好，之前香港開唔開嗰度幾間屋？我哋而家嚟到香港富麗敦海洋公園酒店啊！登上呢架香港富麗敦海洋公園酒店嘅 shuttle bus 啦！好啦，陣間食 buffet 嘅。哇！嚟到富麗敦酒店啦！啲小商店啦，哇！富麗敦，嚟到呢個商業廳啦。都唔係幾食㗎，都有刺身啦。仲有飲品區同埋甜品區啦，正。好多嘅朱古力蛋糕喎，睇下。好多嘅蛋糕同埋蛋糕，超正啦！開心果啦，我出嚟自黑加朱古力蛋糕，呢拿慕斯蛋糕、曲奇子朱古力蛋糕、芒果嘅椰子蛋糕啊！哇，正啊！我哋有口福，望過嚟笑下。正。哇！搞掂，好正啊！正。OK。我哋今日嚟到海洋公園嘅富麗敦酒店啊，食 buffet 啊，耶！好正，一路欣賞海景。好超啊！哇，好食！食到舐舐味，好味啊！梗係要食下蟹先啦！哇，睇幾正！試下呢個點下呢個嘅紅酒草嘅 sauce， 正！哇，好甜！正！哇，正啊！呢件唔係蟹柳嚟㗎，係真蟹肉嚟㗎。哇，好正！好正！哇，仲有食蝦啦！玩咁快就攞咗啲蝦啦，正！
好味。哇！想食下啲蜆添啊，正。yummy。再食呢個南青口，正。幾多？有新加坡，有印度，有馬來西亞、福建。佢有亞洲風味喎。係啊。啊！再食呢個龍蝦鉗啊，點？好啊，唔該。哇！呢個熱情果，熱情果汁真係好正啊！試下呢個朱古力泡芙先。哇！好正，啲朱古力好 rich，香濃，正。哇！我嘅至愛榴蓮啊！哇！你睇下，食邊件先好咧？好啦，食呢個開心果啦。試啦。好味啊！自助餐梗係成嚿拍啦，點會開心 share？呢個紅蛋都好味。生果好正喎，好新鮮喎。好香濃。好得意啊！咩啊？都係新鮮製造嘅。呢隻好好味。睇下佢餅。哇！好正喎！菠蘿炒飯試唔試下？攞隻匙試下咧，佢幾好嘅喎，有真係有菠蘿啊！哇！好正。OK。試下我榴蓮先，正。榴蓮嘅咩嚟㗎？糯米糍。係啊！哇！呢個日式月餅，榴蓮糯米糍最愛。高啊！呢個瑞士朱古力同埋芝士雪糕。OK。哇！好多榴蓮肉啊！好正。醬滿。真材實料。食咗3粒咁多。哇！食呢個燉蛋先。食雪糕啊！哇，正！哇，有碎㗎。係喎，朱古力碎添喎。好正。全部都。下蛋咯，
呢個榴蓮沙拉。哇！全部都係榴蓮。係喎，好味喎都。哇！睇，哇正，畫幅畫，哇！哇好正，好彩你而家都食榴蓮 ，OK 係嘛？都有榴蓮味，正。哇！逼出嚟啊！係喎。食埋呢個紅蝦。鬆飯。飲下呢個薄荷檸檬水。睇下食奶茶布丁先。哇！好有泰式風味啊！試下先。好香。啲焦香好好味。我走去街冇買嗰啲芝麻醬開嚟，嗰啲都係牛肩肉嚟嘅，同埋啲黑椒正。新加坡嘅蘿蔔糕啊！好味。食呢個海南雞飯先。好味。呢個都有麻雞啊！記得用大眾點評打個卡，就有小曲奇送㗎啦！哇，仲可以喺呢個後花園度打個卡先！哇，風景極之美麗啊！靚人靚景，哇，正啊！哇！今日我哋嚟到香港海洋公園嘅富麗登酒店食 buffet啊！阿羅哈！哇！食飽之後呢，我哋就搭返 shuttle bus 出返去海洋公園站啦。啲 buffet 好好味，唔錯呢個多謝晒。餐廳及自助餐訂位可以揾 OK iBook，仲有好多折扣優惠添。